Hello，我係 Peace。咁喺香港，大家去得最多旅行嘅地方呢，我諗就一定係日本㗎啦。咁大家通常都會食拉麵啊、壽司啊或者燒肉咁樣啦。咁而其中呢，拉麵就最代表到日本嘅其中一樣嘢食啦。咁喺香港都有好多唔同嘅拉麵鋪啦，有連鎖嘅，亦都有一啲小店嘅。咁究竟有邊啲係好食嘅呢？咁所以我今日呢，就去揾咗3間嘅拉麵鋪，去同大家試下佢哋嘅拉麵係點樣嘅。咁第一間呢，我哋就嚟到長沙灣呢度啦。咁就係一間叫做極之拉麵嘅拉麵鋪。咁喺網上睇到咧，佢哋嘅老細就對佢哋嘅湯底咧係非常之嚴謹嘅。咁如果嗰日佢覺得嗰個湯底唔係佢嘅期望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喺 IG 發個 post 啦，跟住喺個鋪面度貼一張紙咧，就話今日咧就休息一天，跟住然後就第日再開咁樣嘅。咁佢呢間呢個位置咧就比較有少少隱蔽咁樣啦。咁因為咧佢係呢度行過嚟，然之後咧呢個位凹入去前面嗰一間。喺銀行隔離嗰間咧就係啦，咁我依家就企咗喺間餐廳前面啦。你見到佢咧喺門口就手寫咗一啲嘅餐牌，咁你睇到就主要係食呢個蠔嘅濃湯拉麵啦，同埋呢個鯛魚白湯拉麵嘅。佢哋有呢個期間限定嘅咧就係呢個 A4 終極之廣島茂麗濃湯拉麵，咁就係每日限量20碗嘅啫，咁就賣138蚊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動漫嘅佈置啦，喺個牆上都黐咗好多一啲poster 之類啦。咁然後又有啲 figure 喺度，然之後咧就再有播一啲日本嘅動漫嘅音樂啦。咁你睇得出咧呢間嘅老細咧都係好中意日本嘅嘢啦，好中意日本嘅動漫啊咁樣嘅。我啱啱咧就嗌咗 A4 嗰個，咁佢就有問我走唔走筍啊，走唔走葱嗰啲啦。咁我因為我唔食筍嘅，咁我就走咗。咁另外都有問你嘅麵嘅軟硬度啦，咁我就要咗正常嘅啫，因為我覺得要正常嘅硬度咧，咁你先會食到即係最原本嗰個狀態咯。好啦，我哋嘅拉麵咧就到咗啦。咁你見到咧喺個碗側邊有3片大嘅肉啦，然之後有3隻大蠔。咁佢喺中間嘅位置咧，都係有啲細嘅蠔咁樣嘅。咁佢面頭咧嗰3隻咧，就係你要叫呢個 A4 先有嘅。面頭嗰3隻咧，就係呢個廣島蠔嚟嘅，同中間嗰啲就唔同嘅。咁啱啱嚟嘅時候，佢哋有話呢個拉麵咧就先飲個湯啦，然之後先至食蠔啊，再食啲植物咁樣嘅。咁我哋首先試下個湯先。你見到嗰隻色咧係超級濃咯，係真係即係你咬開，然之後見到蠔佢裡面嗰隻顏色咯，即係黑黑地、綠綠地咁樣。望落係超級濃郁，哇！超正呢個湯，佢係你食到佢勁濃嘅蠔味啦。然之後除咗蠔味之後，應該係魚湯。就咁望落去嗰個湯嗰個奶白色嘅程度咧，你已經係會知道佢係好濃咯。咁然之後你見到其實佢即係本身如果冇嗰3隻蠔嘅話咧，佢嘅蠔嘅份量咧都唔少嘅。咁但係就係細細隻嘅呢啲蠔仔啦。咁我哋試下啲蠔仔先，係超級濃嘅蠔味，然之後係好 cream 啦，佢細細隻咁樣，然之後就好 cream，然之後咧係一啲都唔腥嘅，嗰個蠔嘅鮮味咧係超級足，超級正呢個。咁額外有嘅呢隻廣島蠔我哋都試下啦，咁佢就大隻好多嘅，就正常蠔嘅 size 啦。呢個咧都好勁嘅蠔味嘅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即係我個人嘅口味，我覺得細嗰啲蠔仔咧係好味啲嘅。佢係真係比較接近鮮甜嗰個感覺咯，而且佢係 cream 好多。大隻嗰個廣島蠔咧，佢嘅質地就係比較爽口少少嘅。咁跟住個3大片肉咧，我哋就浸湯試下先。咁佢個肉咧就唔係平時捲埋嗰隻叉燒啦，咁佢就係一大片嘅豬肉咁樣咯。咁味道又唔會話好鹹啊咁樣，我覺得 OK。正正常常嘅一片豬肉。咁我哋快啲就咁試下個麵先，個拉麵。費事一陣間咧浸腍咗啊嘛。佢嗰個麵咧個麵質真係啱啱好，即係唔會話我話要正常啦，但係有啲鋪頭可能係會。都係偏硬或者偏腍啦，咁但係呢個口感係好好，好彈。然之後可能佢個湯都濃郁啦，加埋佢個麵咧本身都係掛汁嘅，咁所以食嘅時候咧都會掛咗好多嘅湯咯。咁佢隻蛋都係非常之靚啦，都係正常嘅，即係喺拉麵裏面嘅溏心蛋。我啱啱食第2嚿嘅廣島蠔嘅時候咧，咁反而又食得翻出去嗰個鮮味喎。即係啱啱第1嚿咧係冇咁靚嘅，
咁第二嚿就 O K 啦，而家嗰啲細嘅蠔仔咧，咁都大概有8至9粒咁樣啦。我哋依家咧就試下將嗰啲好 cream 啊、好細隻嘅蠔仔咧，就配埋拉麵咁樣一啖食，睇下點啊！啱啱嗰個蠔仔同埋啲拉麵咧一齊食嘅時候咧，係超好食喎！佢係嗰啲蠔仔咧，好似係一個有蠔味嘅忌廉啦，然之後包住一啲拉麵咁樣嘅感覺咯。好，我哋食完啦，咁我覺得咧呢間真係幾好食喎！我喺嚟之前咧，咁我上網有睇過啲相啦，咁我都已經覺得咧係好吸引㗎啦。因為佢嗰個蠔嘅湯底咧係望落去係好濃啊，而且佢面頭真係有唔少嘅蠔啦，咁所以係幾吸引到人去食嘅。呢度就收138蚊啦，咁佢仲要全日麵加添。咁我覺得如果喺第二啲地方食，你又要咁濃味，又有咁多蠔嘅話咧，起碼都要貴多幾廿蚊㗎啦。如果係中意食蠔啊同埋拉麵嘅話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好值得嚟試一次嘅。佢濃味得嚟咧，又唔會話係熱塌塌嗰隻喎。當我食晒成個麵之後咧，我又唔會話覺得好口渴啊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間咧係真係好值得推薦嚟試下。咁跟住下一間咧，我哋就嚟到泰式呢度啦。咁就係食呢間野見拉麵。咁佢呢度主要咧就係做一啲雞味嘅湯底嘅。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佢哋嘅 menu 啦。咁就係柯大用嗰張紙啦。咁佢就有雞白湯拉麵啦、雞鹽味拉麵同埋雞醬油拉麵呢3個拉麵嘅。咁你就可以再追加啲雞胸肉啊、叉燒啊、蛋、葱。咁咧仲有我見到佢有呢個期間限定嘅蝦湯拉麵添。咁不過咧，我今次就係沖咗呢個雞湯嘅拉麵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食雞湯嘅拉麵先。咁我今次咧，我哋就嗌咗2隻嘅拉麵啦。一隻就係呢個雞白湯拉麵啦，第二個就係呢個雞嘅鹽味拉麵。咁兩個拉麵咧，其實佢基本上面嘅嘢咧都係一啲嘅雞胸肉啦、叉燒啊、蛋同埋葱咁樣嘅。咁佢應該3隻嘅拉麵咧都係一樣噶啦，面頭都係嗰啲料，係應該個湯係會唔同嘅啫。咁你睇下，哇！呢一個雞嘅白湯拉麵咧，一嚟嘅時候咧係超級傑咯，你有冇睇到？勁濃郁，望落去係好黃啦，同埋咁我哋首先試下個湯先。佢呢個咧又係佢係濃啦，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係好 heavy， 即係你唔會覺得好膩嘅。呢個飲完落去係覺得好輕身嘅。咁我哋就試下個麵啦。咁佢呢度咧就冇得揀嗰個軟硬度咁樣嘅。我覺得呢度就嗰個彈性咧都係正常嘅彈度啦。咁但係就係偏腍少少嘅，我覺得對我嚟講。啊，同埋你見到佢呢個麵咧係有少少特別嘅。我見到佢啲麵條中間咧係有呢啲一粒粒嘅嘢啦。咁應該係小麥，應該係有啲小麥喺裏邊。因為好明顯你見到佢個麵係有啲唔一樣嘅，但係食落去咧就冇話有咩咁大嘅分別。跟住我哋試下呢個佢裏邊嘅雞胸肉。咁你望到咧，佢好似係非常之滑，應該係咪慢煮咁樣啦？應該係。咁佢就係捲住一啲雞胸肉啦，然之後我估係攞嚟浸熟佢咁樣嘅，佢類似叉燒嗰個整法咁樣嘅。叉燒都係爽嘅喎，佢個雞胸肉。我想講咧，佢呢個雞胸肉咧超誇張，我未食過咧係有個雞胸肉咧，你咬落去係爽嘅咯，第一口咬落去就已經係爽。咁佢就係有少少鹹味喺裏邊啦，就冇乜嘢其他嘅調味嘅。咁跟住佢呢度嘅溏心蛋咧，即係平時嗰啲係可能俾一半你啦。咁但係咧呢度佢就係成隻上嘅，咁佢仲要係切開都冇切添，咁你就自己咬啊咁樣咯。呢度嘅溏心蛋咧，我就覺得都做得好嘅。佢係雖然外邊嗰個蛋黃嘅外圍咧比較熟咗少少啦，咁但係佢裏邊咧係比起其他鋪頭做得更加嘅溏心啦。咁佢呢間嘅味道咧，隻蛋就唔係好重味嘅，好淡嘅啫。可能想配合翻嗰個湯啦，嗰啲雞白湯啊、鹽味啊同埋醬油味嗰啲淡淡地嘅感覺。跟住叉燒嗰度咧，咁你見到佢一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唔係話即係熟到變晒色咁樣嘅，你見到仲有啲粉紅色喺度嘅。咁佢就係等你倒咗之後咧，擺咗一陣嘅話咧，佢就會去到啱啱好熟咯。即係啱啱我浸完啲湯之後咧，佢就已經
嗰啲粉紅色咧係冇晒啦，咁就飲埋啲湯試下先。咁佢呢度嘅叉燒咧，我覺得佢肥瘦都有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食落口咧係肥嘅部分多啲嘅。咁有機會咧唔中意食肥膏嘅人咧，會覺得呢一嚿叉燒係唔好食咯，會覺得係好肥膩咁樣咯。因為佢嗰個脂肪同埋肉嘅嗰個分佈咧都幾明顯，所以你會食得出嗰個脂肪嘅口感啊。咁相比之下咧，我覺得雞胸肉咧係真係好好多咯。嗰個叉燒有少少遜色，咁不過佢呢度咧係專門做雞嘅拉麵噶嘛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雞胸肉做得好啲咧係正常嘅，同埋係真係好好食咯，好有驚喜啊！佢嗰個爽口嗰個感覺，我覺得呢個幾好食 ，OK 嘅。哦，咁原來咧我呢個咧係嗌呢個醬油拉麵啊，咁我哋都試下佢呢個醬油拉麵嗰個湯底先。咁望落去就係好清嘅，雖然你見到面頭有好多雞油啊咁樣啦，咁但係佢都係清到可以見到底咁樣嘅。咁你試下個味先。雖然係醬油啦，咁你就唔會係真係好鹹啊，或者過甜咁樣。佢呢個係醬油味啱啱好，然之後就你會感覺到係好清澈咯，真係同你望到嘅一樣。但係佢飲落去又係濃郁嘅喎。我覺得想食拉麵，但係要唔中意咁膩啊，唔中意咁流，想食啲清淡啲嘅味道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呢個醬油拉麵，或者可能鹽拉麵咧都差唔多。好，我哋食完第二間啦，咁我覺得咧呢間都係好食嘅。咁因為佢嗰個雞白湯咧係真係有驚喜啦，佢係做得好清嘅，你唔會覺得係有一種好重雞油嗰個感覺嘅，但係你又會食到有雞味喎，即係佢嗰個感覺係好似係清雞湯嘅濃縮版咁樣。不過以雞湯做主題湯底嘅拉麵店咧，我覺得呢間都係好好嘅。咁最後一間咧，我哋就嚟到黃埔啊，咁咧就係喺呢個匯瑞坊嗰度啊。嗰間咧就係叫做呢個團道樂啊。咁佢係咪好出名咧？又唔係。但係我諗呢間就係叫比較多人知啦，會比較多人聽過。咁以前咧就除咗呢度咧，喺荃灣有一間嘅，咁不過咧就執咗。咁然後咧就剩翻呢度呢一間啦，就係呢度匯瑞坊裡面啦。咁我哋依家去試下先。好，同大家睇下呢度咧有啲咩嘅拉麵食先。咁咧呢度有普通嘅即係原味嘅豚骨拉麵啦，跟住有黑蒜油啊、日本芥末拉麵，跟住呢個係魚介豚骨，跟住係辛辣味噌啦，同埋鬼滅之身，即係更加辣啊！咁仲有一個係海老湯拉麵嘅，咁我就淨係嗌咗一個原味嘅豚骨拉麵去試下啫。咁佢呢度都有得揀麵種啦，咁就係直麵或者曲麵。咁啊硬度啦、葱同埋你要唔要辣醬嘅。咁下面就有一啲追加嘅嘢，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咁樣。咁佢除咗拉麵咧，呢度都仲有一啲炸物啊咁樣啦，係一啲小食類嘅。好，咁我呢個咧就係呢個原味嘅豚骨拉麵啦，咁就到咗啦。咁咧超級香，聞落去。咁你見到咧面頭好似有好多泡咁啦，咁就呈現咗白色嘅，成個面頭都白色。咁就有兩塊肉啦，有啲葱喺面頭啊咁樣。咁我哋試下個湯先，個湯真係好香。佢聞落去係好香咯，咁但係飲落去係偏淡喎，而且嗰個豬味咧亦都唔係話好濃咯，同埋佢係偏甜嘅。咁睇下個肉先。你可以龍加湯，專家嘅雞腳。咁佢個肉咧反而就係比較有味啲嗰一隻嚟嘅。我覺得佢個肉就幾好食，同埋佢個肉都好腍。佢雖然你見到佢又有肥啦，又有瘦，咁但係瘦嘅部位咧係多過肥嘅，咁你就唔會咧食落去好似成口都係脂肪啊嗰個感覺咯。咁我哋試埋佢個麵質先，咁我就要嗰個正常硬度嘅。我覺得佢個麵咧係偏向腍嗰方面嘅。即係因為其實我係揀咗普通硬度㗎嘛，咁應該係仲有啲彈性啦。咁佢呢個麵質咧就係
一咬落去咧係好腍，可以咬得開嘅。咁就同啱啱嗰兩間咧係有啲分別啦，做唔到嗰個彈嗰個口感啊。咁另外我哋再嗌咗一個龍蝦嘅豚骨拉麵啦。咁我哋都試下佢個湯先。咁佢就好似係平時去食西餐咧嗰啲龍蝦湯咁樣咯。咁但係佢係偏甜啦，而且未係話去到好濃咯。咁但係總括嚟講，嗰個味道都 OK 嘅。如果你想要彈嘅口感，可能係食緊曲麵好少少。好啊，因為隻麵主打係爽口，直接順滑。可以。咁呢個麵係另外一隻麵嚟。係冇錯，我哋中泰呢個係限定麵獨有。佢個粗幼度就介乎兩者之間，就對比起直麵就彈口少少。曲麵再粗啲，曲麵再粗少少。咁咧喺揀呢個麵嘅時候咧，咁咪有得揀直麵同埋曲麵嘅。咁啱啱佢哋嘅職員咧就話，如果你想食彈牙啲嘅話咧，咁就可能會揀曲麵嗰一隻咧會好啲咯。咁而另外嗰個龍蝦嘅拉麵咧，咁佢個麵就係另外一隻特別嘅麵嚟嘅，係專貨嗰個拉麵嘅。咁佢就係直麵同曲麵之間，咁就應該係有足夠嘅彈度啦，但係又唔會話好粗咁樣。好，咁我哋食埋最後嗰間啦。咁我覺得個味道就唔係好啱我嘅個人口味啦，因為佢總括嚟講咧，個湯底我自己覺得啦係比較偏甜嘅。咁我覺得最好嘅咧，唔知係咪老細啦嗰個。咁佢聽到我講，即係可能個麵我要普通，但係就個感覺上好似偏腍啦。咁然之後佢就同我解釋，咁因為佢可以揀兩隻麵嘅，咁而我就揀咗一隻比較冇咁有嚼口嘅麵。咁不過因為我一日食咗3間啦，咁有對比之下咧，咁我就覺得最尾嗰間嗰個口味係唔係好啱我啦。所以喺3間裏面咧，我覺得最好食真係第一間極之拉麵。咁因為佢嗰個味道咧係有好濃郁嘅蠔味啦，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嗰個分數係非常之高。咁而野見拉麵嗰個咧，其實都驚訝到我嘅，即係嗰個超濃郁嘅雞湯拉麵咧，佢竟然係做到唔會有油膩嘅感覺啦。最後一間嘅我就真係唔係好啱我個人口味啦。好，咁今日都叫做同大家去試食咗3間嘅拉麵店啦，去睇下佢哋嘅拉麵嘅味道係如何啊，啲麵質係點樣啊咁樣。咁呢條片就俾大家作一個參考咁樣啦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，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